我會形容 Wati 係一個企業對話嘅 OS 啦。咁因為我哋真係涵括你成個 customer journey 裏面做到嘅嘢啦。我哋嘅客戶主要咧係用我哋作為一個自動化嘅銷售啦、營銷啦、推廣啦，同埋客服嘅企業信息嘅處理。我畢業之後咧，第一份工作就係 JP Morgan 啦。咁我一直都對於technology 好有興趣嘅。咁我當時覺得，咦，其實開始見到最大嘅需求係見到地鐵或者甚至係電台聽電台嘅時候咧，係會聽到啲人話：喂，你 WhatsApp 我哋啦。咁所以我嗰陣時亦都係一個我哋覺得，咦，呢個係一個好嘅時機。其實1年內咧，我哋已經達到我哋嘅營業額係100萬美金嘅。咁喺 SaaS 嘅世界裏面咧，1 million US 係一個好重要嘅 milestone 嘅，因為佢代表話你有足夠嘅客戶願意俾錢啦，亦都係care about 呢個 service， 即係我哋所謂叫 fit 到一個 product market fit。咁今天我哋而家有14,000個客戶啦，喺全球180個國家。咁所以認真你真係如果有張 credit card 喺冰島，我哋有啲客係非洲，咁你都可以用到我哋嘅服務咯。點解我哋當初揀 WhatsApp 咧？原本咧其實我哋係 support 10幾個 channel 嘅，咁後嚟我哋就覺得，咦 WhatsApp 都係最 effective， 好全球化嘅一個通訊工具啦。咁我覺得喺亞洲啦、南美洲啦、好多地方咧，佢亦都係客戶同 business 有個 expectation 去可以 communicate 嘅。咁所以當初我哋個 focus 就係話，喂，不如我哋簡化所有嘢。唔好整20個 channel 咁樣，唔好咁複雜先。我哋做好咗一樣嘢，然之後 make sure 啲客知道我哋呢樣嘢做得最好。我哋有啲客戶係做到一個月 up to 2億個信息，咁我哋亦都可以全部係 without fail，好順利咁樣 send 到俾佢嘅客 and on time。我哋嚟緊會推出一啲新嘅功能啦。第一咧就係 WhatsApp 嘅支付功能，咁我哋係同 KPay 合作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喺 WhatsApp 個商店度揀一個產品，然之後你可以直接用 KPay 支援一啲本地嘅 payment 嘅方式啦，支付寶啊、PayMe 啊，當然即係有信用卡各樣啦。咁呢個第一。第二樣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Astra 嘅 AI 新嘅功能啦，可以做到 AI 語音對話嘅。咁我諗呢個對於我哋嚟講都係忠於我哋原本enable business to build smarter kind of communication 呢一個宗旨去一路擴展咯。